Hello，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夜馬三寶嘅時間。拍片今日咧就呢個元宵嘅年15啦。其實寓意着就係中國嘅情人節啦。希望大家都開開心心嘅。其實年宵亦都寓意咧係行好運啦。希望今年咧就順順利利，大家贏多啲錢，繼續行大運啦。今年其實都起咗個好頭嘅。嘉應高升嗰一日啦，應該後邊啲貼士都唔差嘅。啱啱嗰日連續2日嘅賽事啦，海外賽事同埋本地嘅賽事咧，亦都係命中率就唔低啦。托賴嘅。都睇翻本地賽事啦。貼中咗隻文武全能啦。紫荊盛世啊，標之宇宙啊。其實都攻擊咗一啲熱門啦。講咗一啲點解會輸嘅原因啊，同埋自己嘅睇法啦。另外譬如話火焰閃爍加急咗一啲功夫啦。10日就操咗2課，其實都係想攞分跑打比。無可奈何輸咗俾隻君子傳承。但係佢又再報名嚟緊跑星期日嘅賽事，都跑得太密啦。其實都外國賽事啦。澳洲都因為都開好多熱門啊。啲命中率咧都比較高嘅。其實8隻 win 都攞到啦。嚟緊就3月28號咧，杜拜世界盃咧，好多外國好手咧就會去當地嘅。密切留意住依家會唔會有好多馬匹未必會去當地啦，因為依家嗰個局勢嘅問題啦。睇下後邊先啦。三寶咧就都有提供喺 Facebook 度噶啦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。5蚊注120蚊，因為美關都係攞2隻。重點嗰條 Q 嚟嘅，逍遙人生同埋標之浩瀚。收翻730幾啦。另外海外賽事呢個嘅第 S2 嘅嗰組啦。頭關攞一隻秋輝嘅啫，但係都估唔到係咁好分嘅，有300幾蚊嘅，如果買5蚊。因為美關嘅11號退出咗啦，就代埋落去隻12號嗰度嘅。另外呢個就 S1 嘅賽事啦。32注，都係買5蚊嘅，就收翻300零蚊啦。美關杜拜賽事啦，淨係攞一隻健傲之戀，但係其實估唔到係咁好分咯，真係講真，因為應該都係分嗰隻中間嗰關嘅高速發展啦，嗰隻10幾倍嘅 win，買10蚊注左右啦，都有400幾蚊嘅。另外一啲群友啦，其實就有時都會買啲冷門嘅位置過關啦，根據個表格嚟買嘅。紫荊盛世同埋呢個火焰閃爍個 pay 啦，穿埋都接近20倍啦，收翻1000蚊。文武全能嘅位置啦。另外呢條嘅 Q 啦，1拖4嘅有啲朋友就。另外呢一場啦，其實臨場咧報票數嘅時候咧都講咗咧6號、7號、14號一啲大 number 嘅馬咧比較多票數啲嘅。而自己個表格入邊亦都有6、7、14啦。有啲朋友就買啲7號嘅位置都有中嘅。我哋講翻今日嘅賽事先啦。好，今期咧都係提供4場賽事啦。星島大題就寫咗2場嘅，就第2場同埋第5場啦。今次採用呢個係快活谷嘅 C 跑道，但我發覺近期咧啲跑道唔係話好傳統咁樣話斯蘭一定係內檔好啊，出邊差都唔係嘅。其實而家都好大程度會睇下佢灑水灑幾多啦，嗰日個風向啦，又或者係之後嘅場地壓地啊。其實可能上半場同下半場咧啲形勢已經會唔同晒啦。我自己今次第2場咧，其實就寫咗呢個3號嘅智旺財啦。其實未排位嘅時候，我已經留意緊呢隻馬幾時出㗎啦。睇到佢抽咗11檔，都諗緊會唔會繼續要呢隻馬啦。都無可奈何咧，呢一場嘅對手咧又唔係太強嘅。呢2場1400啦，你見到佢其實都係一個蝕步速嘅形勢，輸咗俾後上嗰隻全神貫注啦，同旋風傳奇。佢亦都係輸個零馬位嘅啫。其實呢一場。另外對上嗰場啦，輸俾深紅紅啊、有型人啊、哥倫布啊，甚至係大回報，其實再出咧亦都有表現嘅馬匹啦。後邊仲有隻亨奇啊、準風雲呢啲海王呢啲咧再出亦都有表現。佢本身擺喺前面度走咧，當日個一檔咧個場地都唔係好有利嘅，佢蝕咗嗰條跑線啦。跑咗個第5名，輸3個零馬位啦。佢其實4班咧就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，叫做成日都近嘅馬匹嚟嘅。
咁啊，希望佢可以擺前少少跑啦。咁睇晨操咧，我咁又落咗幾課草地啦。其實啲晨操就都冇乜太大問題噶啦。咁埋門咧兩課嘅呢個拍跳咧，亦都係同呢隻家傳之寶咧拍得唔差嘅。臨尾咧俾少少反應佢咧，亦都係趕過對手嘅。咁其實布文咧今季騎過呢隻馬3次咧，亦都係未甩過三甲嘅。咁啊人馬就合拍啦。咁偉達咧都有一段時間冇馬贏啦。咁睇下布文可唔可以幫下手啦？而家排個11檔咧，個賠率咧都係得70幾蚊咧。其實反映到其實大家都覺得呢隻馬係有一定嘅機會嘅。咁另外一隻熱門馬啦，咁啊次次都熱㗎啦，呢隻銳一啦。咁啊其實睇翻上季季尾咧，枕住都係一啲4班嘅賽事。其實都係跑緊一啲第3名啊，甚至係輸俾連心星啦。上季都落過呢5班啦，咁其實要入到 EQ 啦。咁今季進度咧，其實都有啲徘徊，咁都係啲4、5班度浮沉，咁成日都得個近字啦。咁睇翻佢其實都係5班近呢幾場咧，都係仲係啲前列嘅位置。咁但係次次咧跑法比較被動啦，就留喺後邊啦。咁睇下今次由田泰安啦換上阿潘頓啦，睇下幫唔幫到隻馬啦。咁另外呢隻南區王咧，咁佢雖然就跑完之後食慾不振啦，咁但係見佢體重都冇減到嘅。咁佢埋門咧，潘明輝都同佢跳咗課啦。咁另外3月1號都跳咗課啦。咁兩課晨操嘅觀感咧，亦都冇太大嘅問題嘅。咁啊，本身晨操我覺得都靚嘅馬匹咧，咁繼續都包翻呢啲馬匹啦。咁另外一場啦，第5場嘅4班1200米啦。呢組其實一望落去咧，咁其實估計大熱門咧都係落喺呢個嘅踏雪尋梅嘅身上。咁但係呢隻馬已經跑咗7次咧，我相信暫時都冇乜太大嘅進步咁俾大家睇到啦。咁其實都係得個近字啦。咁其實你話佢對手係咪好強咧？我又唔覺得好強。你前一場或者上一場都係攀到潘頓都跑啱晒㗎啦。咁甚至上次去到沙田1200，亦都成為一個大熱門。咁你連試試感恩都過唔到嘅，咁我覺得你喺呢一組賽事排個7檔，賣到3倍咧，就有啲熱得滯嘅。咁我就會向一啲冷門埋手啦。呢隻9號嘅勇敢孖寶啦，咁其實你見佢啲名次都冇咩好睇嘅。咁但係你睇翻佢12月嗰場咧，其實佢呢場嘅谷草1200咧，佢係起步之後咧，咁啊有少少挨碰碰啦，就一 drop 咧已經流到去後邊度跑，咁啊全程走出邊啦。咁啊翻到嚟咧，其實佢都係俾嗰啲踏雪尋梅啊、銀翅勇士嗰啲馬先過終點㗎。咁前面嗰啲猛將興再出唔太差啦，咁啊百里旺嗰啲其實再出有個位置啦，咁啊維港激流亦都贏咗啦，團結戰靈都唔差嘅。跟住轉咗去沙田跑咗3場啦，咁啊當中其實譬如話田草1200，咁佢入到直路其實係成紮馬一齊過終點。咁啊，其實可以睇下呢幅圖啦。咁佢呢度成紮馬過終點，咁佢其實一啲都唔差啦，唔失禮嘅。隔離係嗰啲喵喵怪啊、聖多多啊，即係嗰紮馬嚟嘅。咁啊，包括前少少都有啲賢者威風嗰啲啦。咁其實成紮馬咧，其實都係2個馬位內決勝負嘅啫。咁啊，機械之星嗰場，咁佢就其實走咗不利地啦，走咗喺入邊啦，咁啊當冇跑過啦。咁啊上場就排咗個14檔跑呢個田草1400啊，咁其實佢就擺咗出嚟度跑啦。沿途咧係出邊嘅，咁啊其實係翻到嚟咧跟到個主馬群咧過終點嘅。咁呢組賽事咧頭3段嘅時間咧，其實當日比幸運騎兵另外嗰組咧亦都係慢嘅頭3段。咁啊變咗後邊啲馬咧，其實你想即係再湧一段上嚟咧，咁前面都保留咗一啲力咧，咁啊好難會超前嗰啲馬。其實佢都係講緊輸4個零馬位，其實都唔係好差嘅。咁啊今次翻過嚟谷草啦，咁又係抽過一個11檔啦，咁啊叫做今次除咗個羊毛面箍戴咗眼罩。咁啊呢個眼罩其實咧睇翻咧係一個9月份嗰度已經係一早係試咗呢一個眼罩噶啦，喺呢個草集嗰度。咁一早已經試咗，咁但係到今時今日隔咗5個月，你先用呢個配備咧，咁其實呂健威咧應該部署上咧有啲心思嘅呢隻馬。咁而家減咧都減咗咁多分，咁而家落到嚟45分咧，孭個120磅咧係有機會咧係衝入一席嘅。咁啊希望佢其實就係一出閘之後咧有遮擋嘅啫。咁啊呢場對手你話強，我覺得就唔係好強嘅。咁另外10號嘅宜昌精神啦，咁啊呢隻馬其實睇翻佢之前嗰2-3場咧，呢個路程咧其實亦都係輸緊俾自動自覺啦，咁同埋輸俾喵喵怪，咁啊蝕咗啲步速啦。咁啊另外就擺前少少走咧，亦遇到個快步速咧，亦都係輸咗俾嗰隻加州本事啊、寶城自傲心嘅有數呢啲馬。
上次就隔咗場泥地啦，其實都係講緊輸3個馬位跟到主馬群翻嚟嘅，睇下呢隻馬會唔會格殺出擊啦。咁神操狀態咧都唔差嘅。另外一隻就降班馬啦，日馳千里啦，講緊上一季咧，亦都係3班咧，亦都係贏過隻電源之區啦。咁而家其實係輾轉間，即係搞咗一段比較長嘅時間，咁接近1年嘅時間咧，而家落翻嚟呢個4班。咁姚本輝嘅出擊手法不嬲都係噶啦。咁落班咧好少可好似嗰隻運高八斗咧即刻去嘅。咁好多時咧都係跑咗1場至2場先，咁然後就第二鋪就去。咁今場對手都係嗰句啦，咁比較弱啲啦。咁佢都係一隻有機會爭勝嘅分子嚟嘅。韋少寶啦，試咗個閘同埋啲神貨嗰個觀感咧，我覺得係比之前進步咗啲嘅。上一場啦，都蝕咗步速，其實已經係追近咗噶啦。咁個勝負距離咧，亦都係比之前係近啲。對手比較弱啲啦，啲單 T 4連環不妨拖一票咯。揀到冇馬揀之下咧，踏雪尋梅咧，我覺得就爆翻啦。縱使你話攀到阿潘頓咧，我自己獨贏咧就唔會諗呢隻馬嘅。另外第6場啦，2號嘅川河洞區啦，我自己就攞嚟做今次嘅馬膽啦。佢贏嗰鋪就贏呢個幸運星球，贏沙井之友啦。沙井之友嗰鋪都要輸俾佢2個幾馬位，其實冇嘢睇啦。即係證明呢一隻馬喺呢個班咧，本身係特別超少少嘅，贏佢2個半身位。之後出嗰場就輸咗俾嗰隻三軍勇將啊、張志成嗰啲啦。當日嗰一檔咧最內碟咧有少少冇咁好㗎。另外最近呢場啦，其實就輸咗俾嗰隻久休復出嘅金牌活力啦。出閘啦，就走外碟嘅。佢就唔夠入邊放頭嘅飛輪霸快啦。睇翻個總時間啦，當日2班3班嘅1200米咧，其實佢嗰組時間咧係再快啲嘅，快2線幾嘅。證明咧，其實佢自己擺前面走嗰個段速咧，只要順利放咗出嚟咧，買到條欄咧，佢係好大機會再贏一場嘅。其實睇埋啦，近3場佩戴咗眼罩之後咧，其實嗰個表現咧係已經穩定咗好多噶啦。今次排過5檔啦，其實入邊你話快馬嚟講，我諗其實真係得一隻人和家興叫快少少嘅啫，應該都冇乜馬會搞到佢嘅。另外尾關賽事啦，有第8場嘅3號飛馬座。其實睇翻呢隻馬，佢前一場夜馬贏嘅志滿同行啦，健康快車啦。其實睇翻飛馬座啦，你話個時間咧做得係咪好靚咧？其實又唔算太靚嘅。你個時間咧就慢過喜慶寶啦。但係睇翻其實後邊啲馬匹啦，健康快車啦、金創福威啊、哈羅威啊呢類嘅對手，其實佢再出咧嗰個名次雖然唔贏，但係都近嘅。其實最主要都係睇佢個部署啦，因為今次其實有2組嘅3班1200米啦，本身佢係可以騎呢隻電源之區咧，佢騎開嘅，佢都唔騎，佢可能驚會重疊咗啦。佢其實一早咧已經係揀咗呢隻嘅飛馬座啦，佢寧願嗰場冇馬騎咧，佢都要騎呢一隻嘅。譬如話大家如果你話50零蚊嚟講，我會揀呢一隻多過隻幸運星球啦。幸運星球唔係話佢渣啦，佢贏咗2場之後，評分咧加到76分咧，同埋今次76分要孭個頂磅咧，要孭135磅咧，相信都有啲吃力嘅。我就簡簡單單咧，呢一場其實都係飛馬座嘅獨贏級位置。好，另外啦，3月4號啦，今次嘅賽事啦，夜晚6點鐘開始啦，將會喺呢個葵涌嘅體驗店咧，就聯同阿 Gaspar 咧，就同大家現場分析賽事啦。我費用咧就188蚊，有兩杯嘢飲啦，同埋一餐飯食嘅。同埋可以大家過嚟交流下啲馬匹啦，食下啲朋友仔啦。希望到時見到大家。好啦，重複翻今次嘅心水先啦。有第2場3號嘅智旺財，第5場9號嘅勇敢孖寶，第6場2號嘅川河洞區，同埋第8場3號嘅飛馬座。祝大家好運！好多謝大家留意之餘呢，都係宣傳下啦。小弟有個WhatsApp 嘅群組啦，有 IG 啦同 Facebook 嘅，歡迎大家係訂閱啦、宣傳啦。同埋分享啦，係啦，多謝大家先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